Hello，大家好，我係春春。我今日咧就帶大家去睇羅湖區火車站賣得最好嘅一個樓盤嚟嘅。咁後邊就好熟悉，大家好熟悉嘅羅湖口岸啦，係咪？我哋都成日會喺呢度過嘅。跟住隔離呢度咧就香格里拉。咁我今日要介紹俾大家嘅咧就係我哋眼前呢個會展角啦。咁羅湖火車站行到呢個會展角嚟講咧，5分鐘就可以行到㗎啦。咁今日咧係有落少少雨嘅咯喎，落少少雨就唔緊要，我哋行路面啦。咁假如如果落大雨點算咧？咁我哋可以行下邊嘅隧道，喺地鐵口咁樣出嚟，你就可以返到屋企嘅啦。所以點解呢層樓依家係會今年賣得最好咧？喺羅湖片區嚟講，今年佢係賣到大概係有20到30套咁高嘅啦，咁喺其他樓盤嚟講係冇可能做唔到嘅。咁點解佢會去咁熱賣呢？最緊要咧，佢係嗰個總價好低，100零萬咧你就可以上車嘅啦。有冇諗過你揸住100零萬，你可以喺深圳就買到一層樓呢？我諗係之前諗都未諗過嘅。點解係之前冇放盤啊嘛？咁依家機會嚟咗咯喎！有筍盤放出嚟咁我哋依家陣間咧就會帶大家上樓去睇，特別係南面嘅南方向嘅樓咧，更加係少之又少，因為之前咧一路都冇賣過嘅喎，亦都冇出租過嘅咁點解依家會有呢個筍盤出嚟咧？係一個大業主，我諗應該都係資金想回籠少少嘅啦，所以依家咧就買到。即係執到啦咁我可以跟住我哋嘅鏡頭咧睇到呢個會展角嘅外牆啦咁會展角咧批地咧係1993年嘅，98年咧就入伙，到依家20幾年咯喎咁我哋20幾年睇到出邊呢個外牆咧係都好生淨嘅，佢一路都冇重新油過啦，或者執過嘅出邊你見到咧亦都唔係嗰個好似油灰水咁樣油上去嘅，你見到佢咧，佢全部都係大理石同埋原裝玻璃，20幾年嘅樓齡可以做到咁樣嘅款咧，我諗係少之又少嘅，所以係90年代嚟講咧，呢啲咧就係豪宅嚟嘅啦，有錢人先買到嘅咁。同樣啦，喺呢個地區嚟講咧，係非常之方便嘅你落樓你睇的士係排住隊嘅，你出嚟都的都唔使 call 嘅，即落樓你即有車坐咁唔坐車都冇問題嘅喎，因為個地理位置係非常好嘅。鏡頭嘅前邊咧就係我哋嘅9號線啦，你去邊度都好方便咁頭先咧，我哋喺羅湖關口出嚟嗰度咧就係1號線，所以咧係雙地鐵口嘅，無論你去邊度都好近。好啦，我又唔想搭的士，我又唔想搭地鐵，咁點啊？我可唔可以行路？可以。咁我哋行路去邊度呢？我可以行路去東門啦，大家最熟悉嘅東門啦，或者去萬象城啦、金光華啦，即係喺你1公里之內咧，你係可以好多商圈去俾你去行街或者食飯嘅咁就算唔去嗰啲食飯，我哋喺樓下有冇得食？有㗎，樓下都好多茶樓啦，或者點心啦，都好多供大家嘅一個選擇嘅咁我哋跟住我哋嘅鏡頭咧，就嚟到呢一個會展角嘅大門口㗎啦。哇！咁見到呢個獅子即係金光閃閃咁樣依家咧黃金哇賣得頂呱呱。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呢個都係一個標誌性嘅建築啦咁大堂咧佢係有做酒店嘅 lobby 大堂嘅，所以佢都執得好企理返到嚟咧你都會一個好好嘅心情你睇頭先講到食嘢唔使出去，你樓下都有椰子雞同埋咧酸菜魚食㗎啦咁嚟跟我哋上去睇睇。咁呢個咧就係大堂嘅 lobby 啦咁呢度咧都係有24小時保安企喺度嘅所以無論你幾點翻嚟都係俾到一個安全感俾大家嘅唔使擔心咁依家1樓咧都有呢個健康管理中心啦，所以佢都係商業同埋住宅可以嘅。但係依家咧你個房產證咧係可以攞到係住宅嘅咁個價錢嘅管理費咧都低咗好多。喺之前嚟講咧佢係23個幾嘅咁依家咧就降咗幾多？依家先8個幾你就可以呢個管理費嘅。
Hello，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會展局嘅32樓嚟㗎啦，嚇咁喺我身後邊咧有幾部客 lift 嚇，咁呢一個 lift 咧呢兩部我哋係可以用嘅，呢一部咧就係單數我哋就用唔到，所以正確嚟講咧我哋係有4部 lift 加埋後邊嗰個貨 lift 係有4部嘅嚇，咁我依家行緊呢個咧就鋪緊地氈嘅嚇，咁老細咧都揼咗本㗎啦嚇，咁我哋行到呢一度嚟咧就全部成層樓換地磚。唔係地氈啊！咁我個人咧都比較中意地磚多啲嘅嚇。咁呢成層樓都賣緊嘅。咁我哋依家睇咧就睇緊北邊嘅先。咁呢個咧就係3205咧就係北向嘅嚇。咁跟我哋鏡頭嚟睇啊！嚇咁首先入到嚟咧，我哋見到呢一個咧就係一個衛生間嚟嘅，洗手間嚟嘅嚇。咁之前咧老細咧就用嚟做宿舍嘅，所以佢係做咗2個廁所咁多嘅嚇，2個廁所。咁我哋如果自己屋企自住嘅咧，就唔需要2個廁所，我哋可以解細少少改細少少嚇，咁呢個空間咧就好大嘅，你到時改咧，你可以做一個公室分離都冇問題嘅嚇，咁到時咧就執一執就好企理嘅啦。咁呢個就攤翻入嚟少少啊。咁呢個位咧就可以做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嚇，我哋可以用翻電磁爐煲湯啦、煮飯啦、炒菜都冇問題嘅。咁依家呢棟大廈嘅用電咧，之前係雙電雙水，依家係改為乜嘢萬用嘅電同埋呢個水嘅，所以佢價錢咧係低翻好多嘅嚇。咁依家咧嚟到呢度咧，我哋見到呢個大單間咧係43方嘅嚇，咁都好闊落啦，都可以點樣講咧？呢個咧就擺一個床，你個床嘅位咧就擺喺呢個位置啦。呢度可以做個衣櫃啦，嚇咁呢度咧就可以做個電視啦。咁仲有呢個位咧就可以做個書台啊，或者個書櫃喺度嘅。因為我朋友咧都喺度買咗一個大單間，佢就喺呢度咧做咗一個書櫃同埋呢個書台喺度嘅。嚇咁夜晚黑啦，就我哋會見到呢一個係北邊嘅，北邊咧可以睇咩風景啊？北邊咧就可以睇到萬家燈火嘅風景嚇。咁我哋咧依家見到呢個咧就可以見到呢一個地王大廈啦，地王大廈同埋隔離就嗰個京基100，跟住落去咧就係嗰個萬象城，大家都知啦萬象城。咁如果由呢度行路去萬象城，大概都係10零分鐘你就可以去到㗎啦嚇。咁正前方咧就見到嗰個山嘅大廈，嗰高高嗰個咧就兆鑫廣場嚟嘅嚇。咁前邊呢度咧呢個4棟大廈細嘅咧就係德興大廈，德興大廈咧就舊啲㗎啦，佢咧有40年嘅樓齡嚟嘅啦，個單價咧依家都賣得好高喎，4萬幾一方。咁你知唔知我哋依家呢度賣幾錢一方啊？陣間我話俾你知嚇。咁隔離咧就嘉陵娜啦嚇，咁就會嘉陵娜後邊咧就金光華，金光華再行過條天橋咧就係東門。所以你喺度咧，如果話我得閒喺香港過嚟度假嘅話，我邊度都唔使去旅行啦，喺深圳飲飲食食。1個禮拜都冇問題嘅喎，行街你都 OK 嘅嚇。咁我哋依家咧就去睇埋另外一邊啦。咁依家老細咧就係成層樓賣緊嘅，唔知大家對呢個數字咧有冇話特別要求咧？有啲人咧就中意話，我中意5啊，5係我嘅 lucky number 嚟嘅。有時咧潮州人咧，我自己潮州人嚟嘅，我潮州人咧就好講究呢啲風水啦或者數字啦。好似我屋企咧我就中意4啦。5啦、7啦，我就好中意呢啲嘅嚇。有啲人話中意8，我就麻麻地噶啦。所以你如果中意對數字比較有要求嘅話咧，你依家係可以嗱嚟睇，因為依家啱啱放出嚟賣嘅喎，之前係冇呢啲筍盤賣嘅嚇。咁我哋依家咧就有，不過你要快手，你先可以揀到你心水嘅屋型嚇。咁我哋依家去睇南邊嘅。哇，都好似幾搶手喎嚇！你依家見到正前方呢一個咧就係南向嘅嚇，咁睇樓嘅人都開始多嘅啦，因為今日先放出嚟嘅嚇。咁呢一邊咧就係南邊嚇，呢個就163216就係我最中意嘅 number 嚟㗎啦嚇。咁呢個樓南向啦，呢個廁所咧就。如果你唔想喐嘅話，我覺得都可以唔需要改㗎啦。咁樣都好企理啊，好新淨啊嚇！洗一洗就得㗎啦嚇。廁所馬桶企理，呢個乾濕翻嚟都好新淨喎。呢個係啦
都唔需要執過。係咯，請個阿姨鐘點工喺嗰個京東啊，請個阿姨2個鐘先幾錢啊？30-40蚊啊，幫你掃個廁所都抵到爛啦，係咪啊？呢個都唔使換嘅嚇。咁我哋依家咧睇到呢一個位置咧，就我哋頭先北邊咧係一樣大細嘅嚇。咁就係唔同嘅。一邊咧就係呢個南向，南向睇嘅景觀係乜嘢咧？就同我哋北邊係有些少唔同嘅嚇。咁我哋呢度咧就可以見到左手邊呢個香格里拉啦，深圳老品牌嘅5星級酒店。咁正前方咧，我哋就可以見到呢個深圳盧關啦，我哋就可以係睇到，同埋之前最旺嗰個羅湖商業城都喺度嘅嚇。咁隔離咧就係呢個火車站啦，大家都知嘅。如果深圳美食我哋都食厭啦，食醉廣州，我想落去廣州食嘅，得啊，冇問題，落去買張車票幾十蚊你就可以上去廣州飲早茶嘅啦嚇，好方便嚇。咁呢度咧就可以見到香港嘅上水啦，盧關後邊咧就係香港嘅上水同埋嗰啲大廈，我哋都可以見到呢個景色嘅嚇。咁我都覺得呢個南邊咧，好多人就中意向南嘅。咁如果你中意向南咧，就選擇有，依家係有嘅嚇。咁過多2日就唔知有冇噶啦。所以如果你中意話，我一定要揀向南嘅，咁你就真係要嗱嚟睇噶啦。如果唔係，我真係都幫唔到你噶嚇。好啦，咁我依家到咗呢一 part 咧，就係大家最關心嘅一 part 啦。咩價位啦？講到咁好，究竟咩價位可以攞低呢層樓咧？咁呢一個咧大業主咧就琴日同我哋講嘅，我哋一手同大業主傾嘅，佢就同我哋講，依家叫價咧就3萬蚊一方，佢叫價喎，聽清楚係佢叫價。咁佢叫價一定有少少空間可以傾嘅，最緊要係你有冇中意嘅屋型啦，或者有冇誠意要買啦。如果你真係想買，我哋係可以幫你同業主、大業主去傾翻嗰個價位嘅。我覺得100萬你揸喺手度咧，你真係唔知做咩投資好。或者如果我揸喺100萬喺手度咧，我覺得我有錢喎，我行下街，我見到個手袋好靚，我可能會買個手袋。我見到嗰個化妝板幾千蚊一盎，我都會攞嚟用。但係咧，呢啲手袋1-2年你就劈喺度，就唔會中意嘅啦。咁如果我將佢置換到1層樓嚟講咧，你係可以作為一個投資。咁最緊要咧，佢個地理位置又好啦。我哋喺香港一過嚟就可以見到呢1層樓，無論你係自己住啦，或者係投資出租，你都係好安心見到我嚿錢放喺度，真係有實物喺度啊，仲可以升值喎。即係好似咁樣，我哋執一執啦。如果你唔想話自己住，或者當酒店住都好啦，隔離香格里拉1晚都700-800蚊啦，係咪？你當酒店住，得閒過嚟度假都 OK 嘅。或者我唔住，我放租得唔得？其實好好租㗎呢一度，你大概係咁樣嘅大單間，你執一執咧，你係可以租到個價位係4000幾蚊咁樣嘅。咁最好租嘅時候係幾時啊？就8月份同埋過咗年。咩人嚟租咧？學生哥最多嚇，或者好似我朋友去香港讀書做律師嘅。佢咧就自己個屋咧住得遠啲，咁佢要去香港讀書，咁佢就要喺呢附近租屋住嘅。咁呢啲咧就最啱佢嘅選擇嚇。咁同埋咧，如果係你話咁我裝修會唔會用好多錢？我覺得唔需要啦。好似你冷氣你都唔需要買嘅，點解？因為佢係用中央空調嘅，中央空調即係你一日24小時開到足，夏天你一日開到足都係30蚊到40蚊㗎咋。咁冬天依家你睇一開個窗涼到要冚被添，夜晚嚇。咁用水方面，熱水器你都唔需要買嘅喎，熱水都係物業供俾你嘅嚇，都係好低嘅嚇。所以咧，我覺得呢個咧係可以幫你都慳翻好多錢喺度嘅。咁如果你話真係想中意羅湖咧，我覺得呢個真係首選咯，因為佢價位低。如果你話你唔中意呢個單位咧，都冇問題，你都可以打電話俾我，我幫你揾第二度。點解？因為我真係好中意羅湖，因為我由細喺羅湖長大嘅，我就潮州人嚟嘅。你知大家潮州人好團結嘅啦。我阿爸阿媽咧就喺鄉下嘅，咁我叔咧就喺火車站
做生意嘅。咁我細細地咧就暑假寒假我都會嚟深圳，跟住讀完書即刻就嚟深圳，所以我可以講我係羅湖長大嘅，真係個羅湖個女嚟嘅。所以咧，如果你想買羅湖其他屋苑，你都可以揾我真係可以帶你周圍去睇，專車接送。咁我哋今期嘅就介紹到呢一度，有咩問題都可以打電話俾我嘅，係咁先，拜拜。